呢個叫做電能覺醒，其實大家聽到覺醒啦，其實係第一個項目嚟嘅啫。之後我哋仲有好多個項目，例如我哋會出小説啦，跟住我哋會拍一個 AI 嘅動畫電影啦。今次嘅活動咧多姿多彩，因為又有橫刀名劍啦，亦都係邀請到 Hashtag 呢個女團出嚟表演。魔環刀劍笑都幾魔幻嘅，啱啱開始已經簽咗大馬一間遊戲公司啦，希望電影 AI 方面會有更大嘅發展。即係第一次用一個武俠嘅漫畫，就用一個嶄新嘅 IP《魔幻刀劍笑》，就可以帶出一個環保嘅信息啦。就希望可以當日去守護江湖啦，今日就守護我哋香港嘅地球啦。我哋希望能夠利用金融科技嘅平台咧，去推動香港社會嘅生態，尤其是呢個新能源同埋 IP， 亦希望能夠將香港過往嘅新文化，利用金融科技嘅平台咧，能夠發揮得更加好咯。其實今日我覺得我哋達成一樣嘢，就係將香港傳統嘅文化啦，同埋新能源同埋金融創新咧，將佢融合咗一體。呢個係我哋自己作為金融公司都係未做過嘅。咁呢個我覺得係今日係達成一個好大嘅一個成就。呢一次呢個係一個環保概念啊，就係需要呢啲英雄重現去保護地球，同埋去向新一代去推廣翻呢個環保意識啦，將我哋嘅本土文化、科技品牌等等啦，打造成為呢個創新資產企業鏈。大家一齊努力，多謝各位。電能覺醒，守護地球。